雪山。一陣先啦。係啊，係咪拉近？唔係，個山喺個圖片嘅左邊變咗。唔使。咩係咪？唔使影人個山。熄咗先。係佢自己出咗去。你睇下。企度擺低啲嘢，唔該。行埋去，唔該。遮住牌，行埋去㗎，喺個牌側邊㗎嘛。望鏡頭。仲有人排緊。等我先過嚟。佢頭先自己褪到最出啊，我教唔到啊。你一個掣咧，佢會褪到最出㗎。你想點？我將佢收翻入嚟咯。收咯嚇。我收咗㗎啦，但係佢而家黑咗。以為你唔得，咩黑咗啊？黑咗咯個咩嘢啫？咩黑咗畫面啊？我唔知你做乜嘢喎。你眼鏡係睇唔到㗎。佢眼鏡嗰個一戴眼鏡你就影唔到呢個㗎啦。阿平好唔好啊？嗯。真係差啫。影下卡。你行咗個影呢個先啦。哦，你有相，你帶咗相嘅。不如你用返手機啦，唔好堅持啦。拉卡正常相嗰一。拉卡正常相嗰一。快啲啦！咩啊？坐下先啦。係咪啊？冇人喎而家。唔啊。繼續啦。你先。唔係啊，你行過去啦。我唞我要。你唔啊！我想睇下先，我想講俾你聽，你亂影一通。撳下先，呢啲咁嘅景都唔咁ปุ๊，咁肥。得啦，兩張算啦。你怎用佢？你中意用呢個？唔係啊，你兩個各一。阿哥，有兩張。从哪下去的？看不见你。一張打橫，一張打直過先。呢張唔係。幾好。有張打直嘅。呢張打直。都唔錯。你放落嚟，我幫你影。放落邊個？我用呢個幫你影先啊。等先，打咗剔。刪咗先。企喺度啦，企喺度，企嗰啲。
你企過少少啊，唔使企個牌度，唔關我牌事。衰咗張，多謝個姐姐。你行右邊啦，唔關個牌事。我高啲個頭。放低等下會影啊嘛。你睇睇先，可以唔影個牌，踎低打直。有時可以唔影腳添嘅，如果就唔到啲人。就唔到。好，嘗試下。你放低一袋先啦。唔使啦。